大家可唔可以俾啲掌聲 Dancer 啊？非常之精彩啊！我都忍唔住咧，攞住我呢部全新嘅 Galaxy Z Flip 8啊，幫大家拍咗一個超高清嘅直拍啊！再次多謝兩位 Dancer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嗱，先同大家打個招呼先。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嘅 MC， 我係嚟自世界認真組織嘅阿 Sam。我諗 Samsung 揾得我嚟咧，都係因為我係比較認真啦。為咗認真對待今次嘅實驗咧，我就嚟有一個任務，就係試下今一代嘅摺機。同時咧，歡迎大家咁多位嘉賓啦，咁多位記者朋友，咁多位現場嘅觀眾嚟到中環街市參與我哋呢個 Samsung Galaxy Z8 世代摺機試玩活動。嗱，大家望下現場嘅 setting 啊，有巨大嘅打卡位啦，大家企喺度嘅一個 pickleball 場啦。無論你哋係咪 Gen Z 都好，我哋都歡迎大家加入呢個 Z 世代。嗱，點解今日咧咁多朋友喺現場氣氛咁熱鬧咧？就因為事關我哋科技界嘅大細天團，全新 Galaxy Z 系列嘅摺機成員，今日正式開賣。嗱，作為摺機界嘅先鋒咧 ，Galaxy Z 系列咧經歷咗歷代嘅進化，嚟到今年第8代，可以話係咧最傳承嘅時期啊！點解咁講咧？就因為有最 perfect 嘅陣容，例如係軟硬件嘅頂級升級啦，仲有全新嘅 Flex Titanium 全新屏幕結構同埋物料技術，顏值實力絕對係全場 all Q。嗱，我仲收到風啊！唔知大家有冇預訂呢部機咧？ Pre-order 嘅反應咧係秒殺，啱啱咧有個朋友同我講，佢訂咗部 Fold 8咧，要差唔多9月先至可以攞到。咁所以咧，我都知大家好心急，好想試㗎啦。等陣有機會咧，俾大家體驗下呢一系列嘅新機。嗱，講咗咁耐啦，除咗我係一個認真嘅試玩家之外咧，今日除咗我，仲有2位專業嘅用家。佢哋唔單止咧係 Samsung 嘅忠實粉絲、忠實用家之外咧，仲係今次活動嘅升級推介官。有請大家以最熱烈嘅掌聲歡迎農夫！大家好 ，OK 嘛？聽得清楚嘛？聽得清楚，可以啊 ，OK 啊，咁咪點？哇，太好啦，可以咁樣講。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Sam 哥。你好啊，師君六位，好耐冇見喎，我哋上次又係 Samsung 嘅活動度見到。咁係因為你太掛住我啫。真係啊，念念都我唔覺得好似成日見到你咁。見咗2次啊，其實 Samsung 都好用心啊，即係揾翻阿 Sam 係咪啊？做個 MC 係。因為我都係一個忠實嘅 Samsung 用家。你係咪Samsung嘅？唔係，你要改啊！咩叫唔係？你係今日開始我而家成想改啊！係，OK。先生你好，你好。係你好啊，兩位宋生你好。嗱，我哋今日咧，其實你哋嚟咧，作為升級推介官咧，有一個任務嘅喎。係，又唔好話到升級推介官，不過我哋呢啲資深老粉嚟講，即係而家嚟到係8代宗師咯。係啊，其實 Samsung 係第一個品牌出摺機嘛，出到而家係第8代，佢真係8代宗師。佢今次仲用咗個即係攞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係。哇！咦，你呢個係 Fold 8喎？係啊 ，Fold 8，佢今次用呢個 Flex Titanium 而全新螢幕結構技術，冇錯，輕咗、耐用咗，同埋條摺痕係真係越嚟越唔覺。冇錯啦，好似我哋個存在一樣啊，係越嚟越唔覺。唔係講好講，係摺痕就唔覺嘅，摺痕唔覺。嗱，我就知咧，其實兩位咧之前都有一直用開 Samsung 嘅摺機。其實我哋係 Fold 3開始用㗎。你飛我係 Fold 第一部出我就用㗎啦。第一部呢度有冇人夠膽話第一部出就用？我就係你啦，如果真係得你㗎。係啊，真係，咁你哋應該好有心得㗎喎。咁平時用摺機咧，有冇啲咩？唔係喎，應該問翻你哋呢一代先，因為你哋有對比啊嘛。用過舊嘅 version，而家到第8代啦，咁又有咩感覺先？就係同佢開始 friend 咗咯 ，friend 咗開始 friend 咗，你就可以將呢一部 Fold 8咧就叫做肥摺，好 friend 你先可以咁叫佢。係有花名啦，冇錯。肥摺，我好中意佢個 form factor 啊，即係佢4:3咧，咁你睇片啊、睇文件啊、睇書啊，即係全部 fit 曬成個熒幕，咁係好似私人影院一樣啊！我自己好中意呢個。睇
睇漫畫好沉迷。哦，係啊，係，而佢嗰部就呢個 size 好好嘅，我嗰個就叫即係壽摺啦，你可以話。而家咧真係唔同嘅，以前成日諗摺機，即係哇重揼揼，因為好大嚿，會唔會摺埋成嚿嘢？而家真係唔係㗎，攞出嚟你都唔覺，我見唔到喎，因為堅係未攞。但係而家你諗下攞出嚟，都真係薄到咁，都唔覺。你睇係薄到咁，同埋好輕手。好好啊！即係已經一改以前嗰種啊，會唔會好聚手啊嗰種形象？咁而家即係我哋可以叫佢做壽摺咯，壽摺，一個肥摺，一個瘦摺，或者直摺，直摺啲就直摺啲都係一個直摺嚟嘅。打開係環摺㗎咯，係打開係環摺。咁我跟住接你哋㗎咯喎，咁跟住點接睇我點接係嘛？咁啊，跟住啊問下啦。今年咧就叫做8代宗師啦，有一句聽單叫做軟硬兼施，冇錯，因為 Galaxy AI 不停進步啦，嚟到今次仲有個全新嘅 My Fan Cam 功能，嗱交俾你試玩下。哇，好喎！我揸機好叻㗎呢個。嗱呢個 My Fan Cam 功能咧係點樣運作㗎？就係咧，首先咧就係我要幫大家麻煩農夫啦。咁你哋喺個台度咧點走都冇問題嘅，我就會幫你哋記錄低。然後再用 Galaxy AI 嘅呢個 My Fan Cam 功能咧，就可以幫你哋 crop 到一個你哋專屬嘅直拍，你哋可以隨便活動㗎啦。隨便活動係啦，行去邊都好隨便嘅啫喎，其實係嘛？係啊，但係我如果快少少得唔得？試下又快少少又。如果我哋右左右都同你又搭住咁又得唔得咧？係搭會唔會有難度啊？冇難度啊！得唔得？因為我係一個 wide shot，咁你而家梗係冇難度啦，因為個功能未用啊嘛。而家只係拍緊片啫。係啊，我都好熟㗎。有冇少少攰？我直情想落嚟幫你綁埋條鞋帶添啊！咦，得咗係啊！喂，咁你都發現揾人幫你啊，不如 OK 啊 OK 啊，幫你啊！喂，唔好講啦，我哋嚟。好啦，喂，我哋繼續先啦。喂，俾翻趁呢個時間咧，就交俾思君去玩下呢一個 My Fan Cam 嘅功能。可以啦，好簡單啫嘛。你真係講埋解咯，咁啊交俾我啦個時間。咁點樣搞啫？嗱，我哋頭先拍完冇錯啦，拍完啦，咁我就要，我想揾我自己喎，我淨係揾我自己就夠啦。好，以後我就唔叫思君，叫咩啊？我叫思偉啊。思偉，我自己一個啫嘛。咁個人主義㗎，可以。唔係，即係拍埋你咯。因為睇下可唔可以我哋行嚟行去嗱。真係嚇！嗱，你睇下，可以 show 俾大家望下啦，呢個都 OK，好得意喎！淨係咧 focus 喺 C1 嗰度㗎咋，幾好哇！唔見咗陸永，真係好睇好多個畫面，即刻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就算搭住佢都追到喎。係喎，冇跟咗陸永走喎，好得意嘅，即係就算咧3個人拍又好啦，4個人拍好，你拍完嗰條片，你揀翻自己想追個星，係淨係嗰個人咧，佢又會追翻住嗰條片嚟拍。所以咧，我再簡單介紹多次呢個 My Fan Cam 功能啦。其實同大家普通拍片一樣嘅啫，都係就咁拍。拍完之後咧，用 Galaxy AI 嘅功能咧，一撳 My Fan Cam，鎖定你想追嘅星咧，佢會自動生成一條淨係得翻你追嗰個星嘅嗰個人嘅直拍。咁你就點都唔會跟啦，點都唔會追甩你粒星啦。係啊，我影你就最啱啦。我係啊，我頭先就係咁樣拍你哋咯。等陣 send 翻條片俾我。好 OK。嗱好啦，講咗咁耐咧，嗱除咗有 Fan Cam 呢個功能啦，咁大家如果都係想試下玩下嘅話咧，就可以嚟到我哋呢個 Pickleball 嘅場地咧，去親身試下呢個 My Fan Cam 功能啦。好啦。咁我哋不如咧行過嚟呢一邊望下咯。好啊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呢一部咧咁巨大嘅摺機咧，其實就係陸永頭先睇唔到，唔係好覺，搏到睇都唔覺嗰個搏到睇到搏到睇唔知。冇錯啊，冇錯，就係受摺嘅巨大版。冇錯啊，呢個比例就好熟悉啦。我哋之前用嘅時候，我都會開好多個 tab 啊，即係譬如好似咁咯，咪開3個 tab 咁，有時睇片、睇文件同埋覆 message 咁啊好正啊！即係無論你個工作幾咁繁忙，你都可以即刻處理到啊嘛。我平時會咁做。其實呢個淨係為我度身訂做。點解？你知我係玩到咧，我係覆，譬如咁咧，你睇下，我係同我老婆傾偈，一邊再同我大女，再同我細女傾偈，仲可以覆下公司 email，開4個出嚟。
但係你睇嚟呢張係一個 cap 圖嚟㗎。梗係啦，因為我覺得太精彩，我 cap 低佢啫。我唔係而家 cap 緊。可能每次啊一用到4個 cap 一 cap 先。係啊，哇！好精彩啊，真係可以咁樣長期。因為我覺得你呢個攞埋嚟做 wallpaper 都好啊，都仲可以。send 埋俾我啊！你都中意？但係我同我老婆喺對話喎。啊，好啊，好啊，都好睇啊！我都想有少少。就係話好。冇嘢，都係傾緊你啊嘛。係啊，都係 OK 㗎。傾緊嘢食。咁啊，陸永真係一個24孝嘅爸爸同埋老公添啦。咦，真心啲啦。真心㗎，真係㗎。好真啊！4開喎，仲係啊！你仲一次過覆4個。係啊，教你玩啊！佢淨係唔覆我嘅啫嘛。哦，係啊，但係佢有覆我喎。我有同你傾，有傾偈啊！係啊，係啊。喂，咁我哋又傾下後面呢一部啦。係。喂，呢一部咧就係思君頭先攞住嘅呢部 Fold 8啦。係啦。嗱，其實咧，我知道大家咧對於呢個摺機咧有好多迷思嘅，即係心喐喐咧換唔換好咧，有好多呢啲誤解。咁我哋今日嚟咧就係幫大家拆解呢一啲嘅迷思嘅。嗱，我哋示範下先啦，係咪？嗱，其中一個迷思已經喺我側跟啦，即係都好多人問，摺機影相冇咁靚係咪咧？哇！呢個迷思好舊喎，唔係即係我手上呢個咁樣個鏡頭係2億像素啊！哇！2億啊！你影咩？真係無孔都影到㗎，所以設計用嚟影我哋，我覺得唔好影到我哋。係喎，呢度揭一揭咧有個答案嘅。你啱唔啱啊？睇下你背得從唔從？你質疑我，你質疑我，我質疑你我入血㗎，入血㗎，2億啊！經常係啊，呢個啊。Massive X Ultra 配置2億像素主鏡頭啊！影靚相冇難度，啱喎。所以唔好話考我啊！我覺得揾啲朋友，係啊，考下佢哋好過啊！係啦，咁不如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揾2位現場嘅觀眾咧嚟考下佢哋究竟對呢一個新機對啲摺機有啲咩啦？喂，想逃走喎！佢即開始即刻就喂討論過。唔係啊！你越走越想揾㗎，你唔好咁啦。係啊，嗱，你揀係咪先？你揀。跟住下面2個跳晒嗰2個女仔。係呢個。哦，佢哋頭先係直頭，我哇，係咪妹嚟㗎？梗唔係啦，唔係啊，你個妹，似樣。hello，你好，咁啊，好，你好，你喺中間啦。好啊，點解咁踴躍嘅？因為我興中以為可以攞到係咪？係啊，你以為有獎品係嘛？好嗱，問大家一題嗱，譬如呢個啦，都好多人問嘅，即係摺機係咪比普通手機厚同重咧？如果有留心，其實我頭先都已經咪就係咯嗱，一係俾你哋拎下啦，你試下輕到你可能啦，係咪？嗱，好，咁你估下佢有幾多 gram？嗱，其實憑手感估點估呢？好準確，除非好似我哋咁熟，入晒血先講到佢係201 gram 嘅啫。嗱，睇下答案啦。我有少嘅，冇錯 ，Civo X 係201 gram， 輕巧出門，零負擔。好緊要啊！你 feel 到啊，頭先係嘛 ？feel 到。果然係考你哋兩個唔到喎。係啊，同埋而家驚啲人以為我哋睇咗背啊。係冇㗎嘛。喂，就我驚你拎咗嚟啦，拎啊嘛。仲有冇考多一條？好，嚟邊條好啊？考邊條好？電量咯，我覺得電量咧都係大家好 concern 嘅一個問題。即係大芒摺機咧，好驚大芒摺機好快冇電，係喎，好多人都咁諗過，係唔係？唔係，係啊，你唔好似同事咁啦。但係雖然我問得都應該唔係㗎，你估下即係咁用到幾耐到啦？你估？我估成日都得，係咯，我都成日都得，咁你就睇少咗添啦。開估你睇啦。我哋嘅 Civo X Ultra 係有5萬mAh，唔係5000 mAh 大電池，係播片啊27個鐘，超過一日。
你少少驚訝得唔得？大佬咪就係咯，好少可㗎，過27個鐘。定係你已經驚訝到係啊，即係你都睇唔到，佢比你更多電啊，多電過你啊！嗱，送唔送俾你咧，我就難講啲，難講啲。不過叫一齊影張相都仲可以，好嘅。不過影相又好似齋咗啲，不如就同你拍片啊！哇，唔係咦，好似唔係好想咁喎。咁佢冇乜啲就聲啊、興奮啊。我真係好想玩呢個。嗱呢一個新嘅 function 咧，我覺得好適合追星嘅朋友用㗎，因為咧呢個 function 咧叫 dual recording，因為好難得咧先至有機會同啲星咧有一個好近距離接觸。唔好講到咁。你哋我哋就而家係好難得㗎，我覺得。我同你我行埋一邊先。呢種自拍最得意嘅地方係咧，你係咪睇唔到自己？你睇唔到啦。係啊，其實係我係有兩個鏡頭，又睇到自己又睇到佢。之後我想俾你睇埋你都得。係咪睇到晒我哋？哇！咁你話有乜謂咧？點解我哋自拍唔咁樣自拍咧？點解？因為可以砌我哋可以做個心心，可以做你要躲一躲近啲啊！再試下唔夾啲啊！係啦，嗱，好啦，做個心心咧，點解？好啦，我影咗啦，你又會問咯喎，點解我哋唔咁樣做個心心啊？咁我咁樣影，老婆最贊成。係啊，好危險嘅，好係啊，做人我而家咁樣都仲可以啊，係咪？咁樣自拍到，好過癮，同埋你其實你前面都睇到，即係用足晒前後鏡頭，用晒所有模，同埋你最緊要係，其實而家係咧，無論你用咩果牌啊等等諸如此類，我即刻都可以 quick share 俾你，可以 quick share 俾你，係可以。任何你唔好理我哋有咩種族你係咪真係有我哋唔理㗎啦，係跨種族我哋就咁 send 㗎啦，可以。係嘛？我 send 俾你 send 咗俾你啦，我唔俾你啦，費事老婆有啲咩，你 keep 住你再帶我自己嗰個。我哋呢你唔好隨便 send 俾我。咁啊好啦，多謝晒兩位現場觀眾啦，多謝晒。好啊，你哋係可以獲得豐富禮品㗎，係支咪同埋呢個貼紙，支咪要還咗佢，個貼紙可以送嘅。多謝，thank you，感激。咁啊，現場咧，除咗頭先我哋有介紹嘅呢一部 Fold 8啦，同埋 Fold 8 Ultra 啦，其實仲有我手上面呢一部嘅 Flip 8嘅，係大家見到咧，佢係非常之薄啦，又夠潮啦，同埋咧自拍係一流，好啱女仔用添，因為佢可以咧直頭做個 stand 啊，咁樣擺喺呢一度影咧，影自己又得啦，影人哋又得啦，係啊，點樣都得嘅。擺頭俾我頭先仲見你拍嘢，你可以。係啊，好似有少少導演感覺啦。好，呢部有係精彩，全靠呢部機先做到導演。我覺得你揀完再揀多部，會兩部合理。咁輕巧。其實我會揀多一部，3部我都想要。可以啊，冇問題啊。多謝。買唔買到先得㗎？好搶手下，好似話。今日就正式開賣啦。試玩完之後咧，我等陣就去落單㗎啦。好嘅，送衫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就好多謝頭先嘅觀眾答問題啦。係啊，好嘅。咁啊，玩完埋呢個 My Fan Cam 啊 Dual Recording 試用咗一啲新嘅功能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到最期待嘅環節啦。一定係每一次活動都最期待嘅咩嚟㗎？就係咧一個大合照嘅環節啦。嗱，我認真慶祝咧全新 好，為咗認真慶祝咧，全新 Samsung Galaxy C 系列今日正式發售咧，呢個咁重要嘅 moment 咧，想邀請一啲嘉賓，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嘅。而家有請咧，好榮幸邀請到三星電子香港董事總經理趙依欣女士。May I now invite Miss Yi Zhao, Managing Director of Samsung Electronics Hong Kong， 以及三星電子香港流動通訊業務主管 Mr. Billy 張上台。同我哋兩位星級嘅推介官農夫嚟一張世紀大合照，有請。係，咁啊大家可以，大家可以攞埋你哋部手機出嚟啦，接機 show 一 show， 全新嘅 C 系列，可以望住中間啊！
大家俾一個最靚嘅笑容咯喎，係啦，好，搞埋部 flip 先。OK，係咪要打開要講，定還是好似睇淨係要鏡頭我哋要後溜去收貨背？OK。OK。好，係，好，我哋望下左手邊先啊。好，我哋一路掃去中間。好，中間望一望啊。好，中間。好，唔該。好，右手邊嘅朋友。係，好，中間再望一張。好，喂，打開又嚟一張，係咪？好，好啊。V 啲嘅。呢啲嘅，咁樣嘅。OK，影唔影到？我中間嚟嗰張啊。係，中間再望一張啊。當面。右手邊呢邊。係。好，右手邊高嘅，好。好，影到晒個靚相啦！好，再次感謝 Samsung 嘅代表啦，兩位星級推介官農夫啦，可以咧大家先到台下休息啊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好，謝謝兩位代表，農夫咧都可以先到台下休息一下啦。多謝青哥，係，好咁講，好咁講，大家俾啲掌聲，農夫同埋 Samsung 嘅代表好嘛？歡呼聲見有。好啦，首先咧就喺呢度溫馨提示一下大家 ，Samsung Galaxy C8 世代接機試玩活動將會由今日啦，去到8月9號，1連3日喺中環街市 G Floor 嘅 Oasis 正式開啟。